我哋有請東方不敗，哇！你今日真係犀利喎！你好 ，hello，你可唔可以介紹下頭先唱嘅係咩歌？因為我哋唔識聽台語喎。其實咧，嗰首歌咧係講緊阿嫲啦、阿婆啦，或者睇你點樣叫啦，即係你阿媽個阿媽，或者你阿爸個阿媽咁咯。即係講佢細個嘅時候咧，因為我細個嘅時候係我阿婆帶大嘅，唔係帶大啦，即係讀書之前都係喺我阿婆屋企住嘅，咁就係佢帶我湊我噶啦。咁嗰首歌就係講，即係以前咧，佢前面嘅歌詞即係講，佢會留晒所有好嘅嘢都留俾我嘅。就咁樣講啦，跟住到副歌嘅部分咧，就係講而家我嘅成功，我嘅努力，你睇唔睇到？咁即係我希望你睇到，跟住我希望，就算如果有來世嘅話，再俾你錫，即係繼續俾做你嘅孫，俾你湊，俾你錫，做翻你嘅孫咁樣咯。咁我聽到係雞皮。頭先喺台度用呢隻歌比賽咧，會唔會係又完成咗你嘅心願，可以送俾你嘅嫲嫲噶嘛？可以係咁講嘅，因為其實應該冇乜人會向香港唱台語或者係閩南語歌嘅。咁我本身咧，因為係算係我嘅母語啊，我老母嘅語言，即係我媽咧、我阿婆咧都係講福建話嘅。所以其實我係完全識聽，咁我自己又好中意聽台語歌啦，即係福建歌啦、閩南話歌啦，總之都係一樣嘅嘢嚟嘅，就係有啲口音唔一樣。咁我好多閩南話歌嘅，我係好中意，因為閩南話歌咧，就算你聽唔明啦，佢嘅旋律啦，去唱出嚟嘅嘢啦，其實係好容易感動人嘅，係好有 feel 嘅，好有情懷。係啊，你哋可以聽多啲台語歌嘅，好好聽。就算你真係聽唔明啦，好容易就俾個旋律啦、個口音啦、嗰啲口氣啦，就會好感動嘅。咁喺台語入邊咧，有一樣嘢就叫做開口。開口係台語，即係講你唱台語歌嘅時候，一定要有台語嘅開口，即係佢嘅口氣、口吻，你先可以唱到或者講到台語嘅意思，帶人哋入去呢個語言嘅一個情景嘅。你覺得你標唔標準咧台語？其實我覺得我係唔識講嘅，你要講就係比較窒下難啲，但係我唱咧其實我覺得係 OK 嘅。但係如果俾好多講台語或者係講福建話嘅人嚟講咧，佢哋可能會挑剔少少，但係我覺得自己都唱到唔錯嘅。因為都好多人講我唱台語歌係比較有味道啲嘅。係啊，同埋你今次唱歌同我哋之前聽你唱歌嗰個感覺係完全唔同咗。係啊，因為真係講真啦，因為每一種語言咧，佢都有佢自己嘅獨特嘅魅力，佢嘅感覺嘅。所以其實唔係你唔需要即係刻意去營造嗰個語言嘅一種氛圍。你都可以唱到出佢嗰個語言嘅一個比較特別嘅味道，好似廣東歌有廣東歌嘅味道啦，即係有時候廣東歌換咗去中文歌，你會覺得少咗啲嘢嘅，即係廣東歌有佢嘅味道，中文歌有佢嘅味道，英文歌有，但閩南話歌、福建歌佢都有自己嘅味道。係咁，我哋講翻頭先嗰個賽制，你係揀咗邊條路㗎？叫咩嗰個？進取之路，係進取。但係你平時係咪一個好進取嘅人？其實唔係嘅，我係比較中意平穩啲嘅。因為我如果好似翻工咧冇乜工做嘅時候，我就好驚嘅，即係好似收入唔夠啦、唔穩咧，我就會好慌啊、好驚啊。所以我都唔係嗰種好衝嘅人嚟嘅。咁點解呢一 round 度會揀咗進取咧？進取，因為我覺得都嚟到呢度啦，即係好有信心嗰度。都唔係講好有信心嘅，即係我覺得唱每一首歌，我有講過咧，即係到以前到而家，我唱嘅每一首歌，我都唔會覺得自己好有信心嗰首歌嘅。但係我都唔，因為我一直都唔會覺得自己係有幾好啦，因為我就係想唱好隻歌，都唔知冇覺得自己係咁好到，真係好有信心嘅。但係我會揀係因為覺得，即係試下睇進取啲咯。你今次咧真係可以好有信心喎！你直接晉級喎！你頭先攞咗幾多分啊？自己講下。
93，哇！你滿唔滿意啊？好高我分，滿意啦，因為今日評審老師啲分真係俾得比較手緊啲，係所以嘅係OK 滿意嘅。所以今次你嗰個分數真係價值好高啊！阿媽淨喊得好犀利喎，話有17個孫，係啊，阿媽真係17個孫真係好多，我睇到啊。因為你嗰隻歌咧就更加感同身受。唉，真係其實因為我覺得有優勢嘅唱呢隻歌，因為有時候咧，好似唱自己嘅感受嘅時候，我哋唱啲歌可能我哋自己感受得到，但係唔一定人哋感受得到㗎嘛。你冇就係褪後啦。即係前啲，係即係做咩越嚟越好你咧？冇緊張，冇緊張。即係即係好似你唱自己感受嘅歌啦，可能你感動到自己，你係好難感動到人哋嘅。咁大家都有阿婆噶嘛，咁好大機會嘅機率，大家嘅阿婆都唔喺度。咁樣講係咪唔啱啊？係㗎，我哋都差唔多年紀。係啊，真係大家都有啲思念噶咯。雖然有啲人都係唔中意佢哋阿婆或者阿嫲嘅，但係好少係啊，大多數都係會有啲咁嘅情懷，所以我覺得揀呢首歌都係有好處咯，即係有優勢咯。但係一開始係最驚就好似大家咁講啦，即係台語歌大家可能聽唔明咁。係，我哋都希望你繼續攞高分啊！加油啊！加油！加油！祝福你！